咦，大家都係 jazz 喎，係嘛？係啊，咁我去佢架細架啲咁樣係嘛？一樣嘅啫。一樣啊。一樣。佢哋令到你覺得好細。係紅色座椅喎，佢個架好似，因為係二套嚟㗎。唔知喎，呢個真係。呢條路好似翻你屋企嗰又係。但係佢有條一間轉過去尖沙咀。係咪應該轉左啊？定係？係。我唔係去啊。依家未轉。去啊！劉劍星嗰度。哦，九景峰。係啦。依家未轉住啊，直佢先跟巴士。個巴士埋站，冇呢個。近 RF 啊。一路直去。係 keep in link 啊。都係禁區嚟嘅，應該就。但係應該限時啦，係咪？得限時啦，係有時間。落停車場得唔得？識唔識啊？唔識喎。你自己停車場就淨係去過係嘛？未去過南豐停車場。南豐嗰個。點解你會去嗰度咧？因為有張泊車證。阿二哥俾咗佢嘛？係啊。咁依家有冇仲研究啊？仲研佢都有揸，平時可能。佢俾幾錢你啊？租車啊？一陣間再講。啊？一陣間再講。邊條線？中線。中線。可以攞。呢度。攞呢條係啦。直去。綠燈前嘴見到啦，係咪？可以直去。直去啊！綠燈啊嘛。貼現拎咧。我見到右邊係。所以你都要學下睇下呢啲啊。係啊，睇色。要睇下佢啊嘛，因為彩價。一陣間先去右一條線。OK。所以都好難，你啊考埋咧，你就可以唔揸，但係你知道點樣揸。可唔可以就係齋睇唔考？我俾本書你讀啊，有本書，啲路牌嘅書。呢個嗰個 Hello Kitty 啊。哦，喺呢度。唔好食㗎呢啲。好難食㗎嘛，聽講。係啊，係 Alice 死話好食，我唔覺得好食咯。都真係都不至於難食嘅，但係唔係咩咯？我覺得直頭。係啊，唔好食咯。即係唔係 worth the money 咯。哇！的士卡啦已經。你都可以冇上白線嚟嘅呢個，過埋燈先。打燈啦。睇住架寶馬。慢啲。得唔得？仲有。哇！死都唔讓喎，好痕就係嘅車。慢啲，冇理，厚着面皮啊！好似可以咯。隻死的士路仲係要近埋嚟，人間近喎，係咪？唔恰你恰邊個？得啦，就呢條。私家車就驚你啫。聽講啲的士都見到你牌車，你就合理。一啲啦。的士佬啊，你掂一掂佢個泵把啊，佢冇粒啊，佢都屈5嚿5嚿起碼，一定係。坐呢就坐。橫掂佢個泵把都一定粒㗎啦，佢指你任何一笪都可以關你事。少少粒嘅啫，只係可能。跟住個 LL。有5嚿水，但係佢攞個5嚿水唔係換泵把。食飯咯，要入停車場㗎啦。我交車嗰時啊，車主點樣話我？呢度。係啦。跟住排住入啦。排住入。停車場。攞翻出嚟，因為呢條線封咗嘅。跟住。跟黑色車得㗎啦 ，LL。車 LL。啱嘅，你係啱嘅，得咯。
跟白色 SH ，OK，跟 SH，OK，跟係噓打打燈。燈，呢度要睇睇人啊，睇嗰啲指揮嘅。睇住呢啲，係咪得？睇住呢個人，得 OK，OK，呢條友仔，哇，真係好多。喺右邊，去個副牌嗰度去得㗎啦，跟住嗰架車轉入去。OK，OK。你拎你個泊車嗰張嘢喎，俾佢睇喎，要咪唔俾你落啊？落得。得。而家超搞笑嘅，喺開燈。得咗車。行山嗰陣停低咗喺度。係因為唔識路，所以去到將軍澳啊。同埋去揾哦。跟住咧泊低咗喺度啦。咁中途咧就有啲車咧就開門咧，開窗啦，就問佢知唔知停車場點樣入？食鬼咩？我哋都揾緊啊！係，我哋都喺度研究緊嘅時候，就我哋喺邊度？跟住嗰度插飛嘅，你唔小心啊！係啦，嗰度有個窿，見唔見？插張飛落去，呢個轉咗。係啊，轉右，轉右再轉左，前面有個窿。哦呢個窿。RE 嗰個前面，後少少位，呢度轉，呢度轉，呢個窿好難睇。勾以前。係咯，勾以後。勾以後邊。跟住就直佢，有條路嘅。係咪你個位啊？係，洗到尾。你盞燈係自動開定自己開㗎？我自己開㗎。自動自己開。開咁勁，一定記得要開。停車場你要開。好多衰格嗰啲唔開㗎。直圈。睇唔到佢咯。直圈。但係人哋開佢睇到人哋嘛。你想倒後拍定係向前拍？我話唔識喎，倒後拍是但啦，倒後啦。你算啦，倒後拍就前邊轉。邊個位先？呢轉過呢條柱度。轉過呢條柱度。轉過呢條柱度。係個車位喺邊度？最尾。最尾。練習下泊位。個位喺右邊。白色車隔離就我個位。白色車隔。依架白色車嘅隔離呢個窿。呢個係我個位。C59啊。係啊。C59啊。係。再前啲唔緊要啦，前啲夠位啦，唔使落車先啊。得，得啫，夠位落嘅，我哋睇下你啊。係得啦。喂 ，Emily 你都可以拍我試下，攞啦，攞牌啦，攞牌啦，係啦。我就唔識睇呢啲位咧，會唔會揩到架車？你見到㗎，你見到。我都唔知睇得就。係咯，係咯，一路行一路見到。應該唔會啦。唔使回住，再去埋啫。我唔知幾時會啊。呢啲係講經驗㗎，呢啲要自己。你睇個車直尾咯，你自己都未直，開始回啦，依家就可以開始係，再唔使回得咁快咁就。咁萬一但係你。得啦。係咪對住對面嘅？係啦。斜咗啦個車牌。斜咗啦，係。係我就係唔知幾時回咯。冇界嘅喂。得啦，求其啦，啲冇人㗎啦。唔得啦，就咁算。乜咁闊嘅一個位咁正？我呢個位係好闊㗎。斜咗。梗係唔合格啦。車就唔合格。考試就唔合格咯。入唔到方格應該，山上。係要4個窿入晒方格啦，而家應該斜咗出去啊個前窿。你又肥佬啦，泊車。冇咁講。好攰啊！喂，不如我擠個袋喺度，因為點啊？好啊，攞銀包。攞銀包啊要。會唔會落雨咧嚇？